Hello， 我係 Peace。咁相信大家喺香港由細食到大嘅嘢咧，都唔少得蛋撻㗎啦。咁喺香港你話可以買到蛋撻嘅地方咧，係真係好多嘅。咁我上網咧就揾咗好幾間茶餐廳啦，同埋一啲舊式嘅麵包鋪啦。咁就去試下佢哋嘅蛋撻咁樣嘅。咁蛋撻就有分為呢個酥皮蛋撻同埋牛油皮蛋撻㗎嘛。咁唔知大家會偏向中意邊一邊嘅蛋撻多啲啦？咁我個人嚟講咧，就中意牛油曲奇蛋撻多啲嘅，因為我個人咧就中意食曲奇啦。咁所以我就覺得牛油曲奇皮嗰個脆嘅口感咧係好啱我個人嘅感覺啦。咁不過咧，其實兩隻嘅蛋撻我都食嘅。今日我哋就會去試好幾間唔同嘅茶餐廳同埋麵包鋪，去比較一下佢哋邊一間嘅酥皮蛋撻係好味啲啦，同埋牛油皮蛋撻係好味啲咁樣嘅。咁第一間咧，我哋就係嚟到跑馬地啦。咁相信好多人都識呢間噶啦。咁就係呢個長興咖啡室啦。咁佢係非常之出名啦，而且係受好多明星嘅歡迎嘅。咁其實你都見到啦，喺依家一大朝早咧，其實都已經有好多人喺度等食早餐啦。我記得之前同朋友經過呢度咧，都係見到佢長期都大排長龍咯。咁而呢度最出名咧就係佢哋嘅酥皮蛋撻啦。咁佢哋嘅蛋撻咧，每朝早9點半咧就會開始出爐噶啦。咁咧我哋今日就係嚟試下佢嘅酥皮蛋撻啦。咁佢好多人排隊啦，咁所以我就買走食啦。咁我哋依家坐喺公園啦，就試下佢哋嘅酥皮蛋撻究竟係點啦。咁佢哋嘅酥皮蛋撻咧就係賣10蚊一個嘅。好，咁我哋嚟試下先。嗱，首先你睇下呢個蛋撻嘅表面嘅顏色咧，嗰個黃色係好靚嘅。咁然之後從外表睇咧，佢嗰個酥皮亦都係好厚啦，感覺係好鬆化啦。咁當你咬落去嘅時候咧，佢嗰個酥皮係真係好厚嘅，但係佢又唔會話係實的咁樣啦，佢係真係好鬆嘅。咁佢個酥皮有好足夠嘅牛油香啦，又唔會話太漏咁樣。咁到佢個蛋方面啊，食落去咧係好 cream 嘅，而且咧就佢唔會係甜嗰隻啦。基本上咧，其實我覺得成個蛋撻咧都係唔甜嘅。咁我覺得嗰個味道咧係真係做得好好。就算你食多幾個咧，都唔會覺得嗰個蛋係好甜啦，或者係嗰個牛油皮太油，而令到你好漏咁樣嘅。咁平時食蛋撻咧，對我嚟講咧，我係可以一次過咧食3至4個嘅。咁呢個嚟講咧，我覺得係可以食到5個添一次過，係咪好誇張？不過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好食咯。死啦！依家先係食我哋嘅第一間，但係我已經覺得佢哋嘅酥皮蛋撻咧係我食過以嚟最好食嘅酥皮蛋撻啦。咁佢哋除咗酥皮蛋撻出名之外咧，仲出名呢個菠蘿包啊，同埋佢哋嘅奶茶。咁我諗如果下次有機會嘅話咧，都可以去試下。咁下一間咧，我哋就係嚟到長沙灣呢度嘅金源茶餐廳啦。咁聽講咧，呢個蛋撻嘅關注組咧都係極力推薦佢哋嘅酥皮蛋撻嘅。咁我哋就嚟試下佢係咪真係咁好食先。好，咁金源茶餐廳嘅酥皮蛋撻咧都係10蚊一個啦。咁原來佢唔係淨係得酥皮蛋撻嘅喎，佢仲有牛油曲奇皮蛋撻添。不過睇得出佢嗰個酥皮蛋撻咧，的確係比較受歡迎嘅。因為我去買嘅時候咧，佢都係新一輪啱啱出爐啦，咁所以佢嘅蛋撻咧，你係睇得出佢去得好快嘅。咁啱啱佢新出爐攞出嚟嘅蛋撻嘅時候咧，望落去真係好脹卜卜咯。佢嗰個蛋黃嗰個部分咧係拱出嚟嘅，係勁得意咯。咁所以我都忍唔住喺佢最新鮮嗰下咧就影咗落嚟俾大家睇下。咁到我哋依家揾咗個地方坐低食咧，佢都仲係熱辣辣嘅。咁因為始終佢都係啱啱出爐啦。咁我哋依家就嚟同大家試下佢啦。咁你睇得出咧，佢係比一般嘅蛋撻大少少啦。佢嗰個蛋嘅份量咧都係多啲嘅。咁但係咧，佢呢個蛋就冇咁滑，而且個酥皮都唔係話好鬆啊、好酥咁樣。咁我覺得好嘅咧係佢個甜度都係適中嘅。金源茶餐廳呢個咧係即係佢個蛋漿咧個味道係比較偏奶啲嘅。咁但係啱啱長興嗰個咧個蛋味就係重啲嘅。咁整體個蛋同埋個酥皮一齊食落去嘅時候咧，佢呢個就係比較張口嘅。因為始終佢個蛋咧係冇咁滑，你見到係冇咁水嘅。咁個蛋個部分咧，你都見到咧，佢好彈嘅，唔係實的咁樣嘅。咁我覺得呢個都算係 OK 啦。不過我個人咧就中意個蛋咧係比較滑身啲啦，咁食落去就唔會咁乾。咁我哋咧依家就去喺長沙灣第2間出名嘅茶餐廳食呢個蛋撻啦。咁咧就係呢間新華茶餐廳。咁佢嗰個酥皮咧都係好出名嘅，聽講係有192層。咁就睇下係咪真係佢講到有咁多層啦，咁酥化啦。好，咁到呢個新華茶餐廳呢個啦，咁佢都係賣10蚊一個，咁都係呢個酥皮蛋撻嚟嘅。咁我哋都嚟試下佢先。好，咁首先講下蛋嘅部分啦，佢嘅顏色都係好靚啦，而且佢個甜度咧亦都係好適中嘅。咁但係我覺得咧，佢唔知點解做得好特別嘅咧，就係佢可以做到好挺身啦，但係同時間佢又好滑嘅喎。咁呢樣我覺得係好勁咯，亦都係佢整得幾好食。咁另外喺個皮嗰度啦，佢又係做到好實淨啦，唔會容易散啦。
咁但係你食落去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咧，其實佢係做到好薄嘅喎，做到非常之薄身啦。咁所以當你個皮同個蛋一齊食嘅時候咧，喺個口腔度撈埋，就唔會覺得好似變咗一劈漿咁樣咯。係佢令到成個蛋撻咧非常之輕身啊。好，咁喺呢條片嘅上半個 part 咧，咁我哋就同大家去揾咗3間嘅茶餐廳，去試下佢哋嘅酥皮蛋撻啦。咁而接下落嚟嘅咧，我哋就係會去試牛油皮蛋撻嘅。咁第一間咧就係會喺呢個西灣河嘅泰安樓裏邊嘅。咁我哋咧依家就去睇下先啦。咁咧就係我哋依家面前呢間金華餅店啦。咁你見到佢呢一批嘅牛油皮蛋撻咧，都係啱啱出咗爐冇耐啦。佢哋呢間麵包鋪賣嘅蛋撻咧，就係賣6蚊一個。咁我哋依家就同大家試下佢先。咁呢個牛油皮蛋撻咧，咁佢個皮望落去都係好鬆啦，好脆，而且佢個蛋嘅嗰個顏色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嚟試下佢先。佢個牛油皮咧係好鬆啦，而且係好有呢個牛油嘅香味啦，有少少嗰啲牛油嘅鹹味。咁到佢個蛋嗰方面咧係結實得嚟，係都幾滑啦。咁個味道方面咧，佢就係偏甜一啲嘅。不過整體嚟講咧，我覺得係好食嘅，即係你係可以食多過2個或以上咯。同埋你見到佢都係做得好薄嘅個皮，所以就會係好鬆好脆咯。你一咬落去，唔會覺得係個皮太厚啊，好硬咁樣嘅。雖然你食得出嗰個甜味喺度啦，但係同時間咧，佢亦都係保留到佢有蛋嗰個香味嘅。好，咁下一站咧，我哋就嚟到荃灣海濱花園嘅一間叫做海濱美食嘅麵包鋪啦。咁初初咧，我揾呢間麵包鋪嘅時候咧，我都喺呢度兜咗好多個圈咯。因為呢度個平台咧係有 A、B、C、D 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佢係打通晒嘅。咁所以咧行到我都唔知去咗邊度。咁如果大家係想嚟嘅話咧，就你去揾到一個巴士站之後咧，咁喺巴士站有個位咧，你行過去咧就見到有個門口咧係寫住呢個海濱商場嘅。咁呢一上去轉右咧，你就會見到噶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嚟試下喺海濱花園裏邊嘅海濱美食，佢哋嘅蛋撻係點樣啦。咁我想講咧超抵咯，佢賣5蚊啫。咁但係你睇得出咧，佢係比較冇咁紮實啦，個皮係冇咁脆啦。亦都係比較鬆散嘅。咁面頭咧，佢個蛋漿嗰度咧焗完之後，佢就有少少巢皮咁樣。望落去呢個外表咧就一般，但係就睇下食落去係點啦。嗱，首先咧係望個蛋咧，其實係好靚嘅，佢係好軟熟嘅。其實雖然你望到佢焗完放喺度嘅時候咧，佢會縮埋啦，佢會有呢個皺紋喺表面，但係咧食落去佢係滑嘅。咁而且個蛋個味道方面咧，食到蛋香味嘅，同埋個甜味都係唔係好勁，但係咧稍微就比啱啱嗰間金華咧就甜少少。咁但係個皮方面咧就真係有啲薄啦，而且咧嗰個牛油香味咧係冇乜嘅。咁你見到啦，佢係可以咁樣撳到嘅，成個係非常之腍謝謝嘅，成個都係好腍身嘅成個。下一站咧，我哋就嚟到呢個樂華村。哇！呢度咧真係一個好舊嘅屋村啊！咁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咧就係去對面嗰個樂華商場裏面揾一間叫做森林麵包嘅麵包鋪。其實呢間嘅森林麵包咧都幾出名嘅，因為佢有好多唔同特色嘅麵包啦，譬如就係呢個爆餡嘅千層吐司啦、壓扁咗嘅牛角酥啦，同埋低溫發酵嘅麻薯包啦，仲有一啲特色嘅懷舊生日蛋糕咧，佢都係有嘅。咁所以佢係幾出名。森林麵包佢哋嘅蛋撻咧都係同樣賣5蚊。好，咁我哋都嚟試下佢哋嘅蛋撻先。咁呢個同上一間一樣咧，你一揸上手嘅時候咧，用少少力撳落去咧，佢都係會有碎開嗰個感覺嘅，就唔係好實淨咁樣嘅。咁個蛋漿嘅表面咧，望落就唔係好靚啦。咁但係我哋都試下佢先。雖然佢呢個皮咧撳落去佢都係好軟啦，同埋好薄啦。一撳落去咧就會散啦。咁呢個嘅蛋撻皮咧就比上一間嘅做得厚少少。咁另外佢就係脆啲啦。咁因為佢厚咗少少啦，咁所以就個口感更加脆啦。咁不過佢呢間嘅蛋撻皮咧，佢都係有呢個牛油味嘅，係香嘅，但係就冇嗰個鹹香味咯，冇嗰個牛油嘅鹹香味。咁喺個蛋漿方面咧，一樣望落去個表面係好似熟咗啲咁啦。咁但係其實佢都係滑嘅。咁甜度方面我就覺得比較甜咗少少，咁整體嚟講呢，佢都係好食嘅。另外我講下點解我偏向中意食呢個牛油曲奇皮嘅蛋撻啦。咁因為我本身都好中意食曲奇嘅。咁你喺食呢個蛋撻嘅時候呢，會有一個好似食緊曲奇咁嘅口感啦。
咁所以我係幾中意牛油曲奇皮嘅蛋撻嘅。所以我覺得牛油曲奇皮嘅蛋撻咧，佢個外皮做得脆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嚟嘅。咁我哋喺呢條片度就食咗6間唔同嘅蛋撻啦。咁分別3間就係喺茶餐廳，3間就係喺一啲麵包鋪。咁喺茶餐廳嗰度嗰啲咧，全部都係食酥皮蛋撻嘅。咁喺麵包鋪啲咧，全部都係牛油皮蛋撻，咁所以咧就可以分開嚟比較下啦。咁喺間酥皮蛋撻嗰度咧，我就會覺得長興咖啡室咧係比較好食嘅。咁因為佢嗰個外皮咧係真係整得好脆啦。咁而牛油曲奇皮蛋撻嗰度咧，我就覺得係金華餅店係最好食嘅，因為當你成個揸上手嘅時候咧，佢係比較紮實啦。咁蛋漿同牛油皮嗰個比例咧，我覺得都係啱啱好嘅。其他2間咧，我就覺得牛油皮係比較少咗少少。就唔係好食得出好似曲奇咁樣，咁而個蛋嗰度呢，喺外表望落去最靚都係金華餅店啦，咁食落去亦都係最唔甜嗰間嚟嘅。咁不過你話如果係最滑嘅呢，咁就係海濱美食噶啦。好，咁呢個呢，就係我喺呢條片食完咁多間蛋撻之後嘅感想同埋結論啦。咁唔知大家平時又會食開邊間嘅蛋撻，又或者你覺得邊間嘅蛋撻係最好食呢？咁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講。咁不過點都好啦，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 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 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係咁先，拜拜。